小圓姐姐，我而家識到個男嘅咧，佢係自己開公司嘅，咁我同佢一齊咧都2年噶啦，咁佢好上進噶，但係而家我係有咗，佢而家個公司經營方面咧就出咗啲問題，因為要解決呢個資金嘅問題，佢就想叫我幫佢做個擔保，擔保咗之後個貸款佢係諗住自己還嘅。係咁樣㗎，即係我而家咧就唔係唔想同佢擔保，其實我都想嘅，但係因為我而家唔方便啊，我係想將我阿爸留俾我同我家姐嗰個屋啊，先賣咗先，賣咗咁我咪有筆錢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就想將呢個財產分清楚之後，我再攞呢筆錢去幫我個男朋友嗰度，咁咧，但係我而家我家姐佢就唔制啦，所以我就男朋友嘅係咪？係啊，因為我而家又有咗 BB 啦。你有咗個 BB， 所以你想幫佢。間公司係你男朋友嘅係咪？其實我當時係同佢一齊創㗎，呢個公司係。點樣一齊創啊？佢係創，你係副定係點樣啊？即係其實係我原先係同佢一個同事嚟嘅，咁後嚟咧我哋就離開咗嗰間公司，就一齊創業咁樣走過嚟嘅。我一齊創業先啊？咁你想點啊？我就想同你講下小圓姐姐，因為我個家姐咧，佢其實唔係我親生嘅，佢係我阿爸我阿媽咧領養翻嚟嘅。咁都係家姐嚟啫。係，但係因為呢套屋咧而家出租緊啊嘛，每個月都成三千蚊嘅租金㗎，佢梗係唔想賣啦。我就想你幫我連佢上嚟咧，幫我同佢講下。即係佢唔想你好。我覺得係咯。如果你要叫佢匿名啊，我唔想俾咁多人知道我哋屋企嘅事啊。咁你約咗佢未啊？嗱，有幾個人匿名嘅。約咗你約咗佢，佢匿咗名。可以叫佢連。係可以叫佢連。係連上嚟。你呢個係你男朋友嚟嘅係咪啊？喂，係我男朋友嚟嘅。喂，你好啊，你係咪呢個女仔嘅姐姐啊？你哋拎咗名嘅。係你好。喂，你好。係。你可以叫我小圓姐姐。小圓姐姐你好。你好。係，我係玉婷個家姐啊，玉翠啊。你唔使講佢名喎，佢話唔想公開喎。好。咁關於財產嗰啲，其實可以揾個小律噶。你係咩狀況噶？其實玉婷啊，你而家連我上嚟都冇用噶，我係唔會同意噶。小圓姐姐，其實我都好中意聽你嘅直播噶，你叫嗰啲評論員上嚟評理一下。我個妹啊，佢今年已經45歲啦，佢仲呢個姐姐你喺邊度啊？佢暫時離開嘅，點解成日暫時離開嘅？你繼續講啊，即係你叫啲評論員上嚟啊。係啊，啲評論員嚟評論一下。我妹啊，佢今年已經45歲啦。姐姐，你45歲都未結婚啊？你有冇搞錯啊你？你講。結咗婚啊？唔知佢講乜鬼喎？結咗婚啊？你繼續講啊，姐姐。佢而家仲想幫人哋做個貸款擔保，好彩俾我發現及時阻住佢咋。即係如果唔係，都唔知點算。佢頭家肯定會散嘅。陳玉翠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諸事八卦？而家我係成年人嚟噶啦，我有我自己判斷能力噶嘛。真係。咁即係話咧，你係有家庭嘅，然之後你識咗個男朋友啊？喂，唉，我哋大家都匿名喺度，我先咁講噶咋。其實我妹啊，佢係有家庭噶。佢啱先講咗啦。咁然之後咧？其實同你講啊，嗰個玉婷啊，你嗰個男人啊，識你10年啦。你諗下，人哋憑咩真心中意你啊？你哋憑咩中意你啊？喂，佢係咪冇信號啊？聽唔聽到啊？點解成日都聽唔到嘅？喂？我唔知道你啊！你成日離開嘅你個手機。對唔住啊，我唔知點解呢度唔知係咪信號唔好啊？咁你繼續講啊！你可能信號唔好啦，你講啊！我就唔明啦，咁佢係大過我啊，但係我大過我就唔可以中意我噶啦咩？係咪？咁而家我有咗咩大過你啊？你係大過佢，你講咩語無倫次嘅你？我係大過我男朋友，係咪？但係佢大過我，佢都有權中意我噶，咁大過我就唔可以中意我噶啦咩？即係我覺得你點可以咁樣同我講嘅咧？係嘛？佢俾你自己睇下你自己又矮又肥，你係咪唔睇得我好啊？唔睇得我有人中意我啊？我而家就係唔想嚟俾人呃咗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都覺得怪怪地嘅呢個女嘅。
佢究竟係點樣㗎呢個姐姐？喂，聽唔聽到？我唔知道佢點樣嘅，我都唔知佢噏乜鬼，你都講唔清。你究竟點樣㗎，阿姐姐？你講咧，你又講啦，你家姐上咗嚟啦。如果唔係落去下一個嚇。哦，咁，我嘅意思係，即係我而家家姐佢係唔想俾我去攞啲錢去貸，佢而家唔想我去貸款啊嘛。咁但係我想幫我個男人，但係佢又唔肯俾，所以我想叫啦，小圓姐姐你幫下我，同佢傾下。點傾啊？點傾啊？即係我覺得嚇，而家佢只不過係經營方面出現咗問題啫，就係想解決咗，我就係諗住攞嚟周轉下啫，咁樣都唔得咩？啊，姐姐佢話佢攞嚟周轉下喎。而家你唔係話周轉啊？呢個男人大你咁多嚇，你大呢個男人咁多嚇，細你咁多。即係平常心。喂，即係平常心。婚愛係唔關年齡㗎嘛，我又嚟八卦啦。你唔好理佢大我定細我啦，我哋而家兩個喺埋一齊係嘛？姐姐，第日一米嗰個姐姐妹妹啦，我叫你做妹妹嚇。妹妹，我頭先喺我打字幕你睇唔到，我想問你個公司個法人係邊個？法人係我男朋友。法人係你男朋友，咁而家你係咪同你男朋友一齊經營呢個公司？小燕佢信號唔好啊？可能係咯。阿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阿妹係咪而家同佢個男朋友一齊經營間公司㗎？係啊。咁而家你個妹係咪？佢而家係咪有喺婚姻內㗎？阿姐姐，阿妹妹，你而家你係咪有婚姻在身㗎？係你即係你而家呢個男朋友係你出乜嘢鬼嘅男朋友嚟嘅啫喎？係嘛？係。即係你有老公嘅情況下，想賣咗間屋，俾錢阿契哥去周轉，咁樣理解得唔得？佢又走開。我唔知咩問題啊！阿姐姐，係咪你阿妹而家係有老公嘅？只不過佢攞啲錢買咗間屋，攞啲錢嚟俾阿契哥去周轉，係咪咁啊？妹妹係啦，冇錯。係咁嘅意思。阿姐姐，阿妹妹，即係你就係咁嘅意思。係。你仲要同你阿契哥有咗小西瓜，係咪？係咁嘅意思。咁你個腦有冇入水啊，阿妹妹？你有老公嘅情況下，仲要俾錢嘅契哥，仲叫你家姐做幫咩空？賣咗間屋俾佢，第日你阿契哥一腳伸開你契哥35歲，你45歲，你已經步入緊斷水斷電嘅階段。當你5年後50歲，你已經斷晒水電啦，你阿契哥先至40歲，血氣方剛最緊火嘅時候，你點樣滿足到你契哥？你講俾我聽。你覺得你契哥會對你一心一意咩？襯喺你隔離嗰個老公啊，你都唔會對佢一心一意，你會對出邊嘅契哥一心一意咩？啊，就算你對阿契哥一心一意，你出邊嘅契哥5年之後會唔會對你一心一意？嗰時人又老，豬又黃，斷水斷電，你攞乜嘢嚟？我係同佢真心相愛㗎。你聽我講啦。你講啊！我係同佢真心相愛㗎，而且呢個創業我同佢一路行過嚟，係咪先？咁我同佢一直都。你同佢真心相愛嗱，我就講你呢句啫。你同佢真心相愛，點解你要嫁人？點解你唔同你老公搞斷晒所有關係，領咗個分開嗰本嘢，再同佢真心相愛？嚇！我支持嗰個婚姻咧。佢同你真心相愛，佢點解唔叫你解決你同你老公之間嗰個婚姻，再同你結婚？點解唔可以？我係之前咧，係我阿爸幫我定咗個婚姻，我結咗婚在先啊嘛。係啊，冇所謂㗎，結咗婚在先，你同佢真心相愛，咪同你老公分道揚鑣咯，冇所謂㗎。而家好簡單㗎咋，仲要唔使供本費添噃。點解你唔可以？點解你男朋友既然咁愛你，點解唔叫你分開再同佢？仲要做擔保？你有冇搞錯？你入腦㗎？你個傻個頭個腦。佢嗰個貸款佢自己還㗎。你點解唔會貸？點解？唔係，點解要你擔保？佢可以商業貸㗎嘛？你知唔知姐姐？假如我同你講，你做咗擔保，假如佢唔還嘅情況下就揾你，你知唔知啊？唔做中啊，唔做保啊，唔做擔保啊，又唔做媒人，又唔做中間人，又唔做擔保啊，老祖宗都講落嚟呢句説話。但係我而家有咗，我唔可以睇住佢公司執笠㗎嘛。咁唔通我就咁睇住佢執笠咯喎？咁你睇唔睇你老公？你段婚姻點辦？你老公緊要定係契哥緊要？你講。我而家同我以前嗰個老公已經係冇咗感情㗎啦。我想問你個老公同你而家係咪係婚姻狀態？你話俾我聽得啦。係。咁點解你唔分開咧？冇感情，分開咗佢啦，同你契哥咯，咁簡單。
感情？你講啊！其實你我而家都講唔通啊？點解叫你？你連我都講唔通，點講通你家姐啊？你又講下嘢啊，阿家姐啊，佢嘅心態係點樣噶？家姐，係啊，你唔好聽電視啊，家姐，你講嘢啊，係啊，我冇開電視啊。你冇聽，你咁你個心態係點樣啊？咁佢叫你去佢叫你去乜嘢係咪？可能我呢度啊，少我老公開咗電視，我閂咗。佢叫你賣咗佢叫你賣咗間屋，佢係咪分翻屬於佢嗰部分係咪？我梗係唔想佢賣啦，因為嗰間屋阿媽係用嚟養老噶嘛。佢而家嗰個套阿媽個套屋而家喺度出租緊啊嘛，個出租金係俾我阿媽用嚟嗰個伙食費啊，養老噶。咁你賣咗佢以後邊個養啊？啊，上邊嗰個姐姐呢個45歲嘅姐姐。你阿媽邊個養啊？阿妹妹，你賣一間屋，嗰3000蚊冇咗噶啦，邊個養阿媽？阿妹妹，問你啊，你講。咁我哋都係要我哋兩姊妹養噶啦。點解要咁你而家係咯你家姐養啊？憑咩要你家姐養啊？你自己養唔得嘅咩？點解要你家姐啊？咁佢都係嗌我嗰個阿媽嚟噶嘛，佢都有人哋有間屋喺度，人哋家姐唔同意賣間屋，而家我有3000蚊養阿媽，你非要賣咗間屋嚟幫你嗰個唔係契哥係契弟，幫你嘅契弟，點解要將你嗰個養阿媽嘅嗰個重擔加落你家姐度啊？你揾辦你知唔知佢法你而家咁本身佢就係養女啊？係養女啊，係養女啊，但係本身人哋阿媽你阿媽有間屋喺度，我可以養到我自己生活，我唔需要啲女，你點解要賣間屋啫？我都話淨係攞嚟應急下咯。點解要應急？咁你應急對男朋友晒咯？嗰個仲要唔係你老公，係你契弟嚟嘅咋？我好中意佢噶嘛，我而家同你老公，咁你既然咁中意佢，同你老公分開同你契弟結婚，跟住你兩個一齊去泰，你唔好就咁整整幾個月都唔得嘅，就算大概5到6個月到就可以啦。憑乜嘢幫你啊？憑咩幫你？憑咩幫你？你都話人哋養女咯，你都唔係當人家姐，憑咩養你啊？憑咩幫你啊？我渡過咗呢個難關賺到錢啦，我就可以養佢噶啦。我就假如你失敗之後，呢個難關渡唔到，有一個大難關過嚟點辦？你咪有冇？你45歲啊？你唔係15歲啊？你又實睇衰我嘅，賺唔到錢。我嗰個家姐本身就係養女係嘛？你睇死我賺唔到錢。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你個妹到今時今日都話你係養女，佢冇當你家姐，所以你企硬一定唔可以賣呢間屋，因為你間屋我都有份嘅喎，你間屋我都有份嘅喎。你咪賣你嗰份唔咯。賣啦，阿媽都幾廿歲啦，知唔知啊？阿妹妹如果你將嗰啲養老錢攞得，阿媽以後點算啊？當家姐嘅。妹妹，你有本事就賣你嗰半，你唔好喐你家姐嗰半。你有本事你賣咗你嗰半去，你唔好賣你家姐只不過養女。喂，我老豆留低俾我嘅，我就肯定有份噶，點樣都要我。咁你有份，你阿姐姐咁有份，咁到底係點樣嘅？有份係留俾你兩姊妹嘅係咪？佢而家要賣咗佢係咪？唔係，我老豆所以有個問肯定擔負佢題，噶。有個問題好重要。阿姐姐，其實而家你阿媽呢間屋個房產證係邊個個名？喂，喂，係你講阿姐姐，間屋係邊個個名？我老豆嘅阿媽嘅名，老豆同阿媽都有名。唉，咁咪唔關你兩姊妹事啦。阿姐姐，呢間屋係你阿媽個名，仲唔係你兩姊妹嘅名？唔關你兩姊妹事，係你阿媽。你阿媽認為點就點，關你個養女咩事啫？你嗰個養家姐咩事啫？你問你家姐做咩事？你家姐上嚟做咩啫？佢唔俾我賣咯。唔俾你賣揾你媽咯，你咪點解要俾你賣？人哋憑咩要聽你講啊？你係乜水啊？我只不過養女嚟嘅啫，我點解聽你講啊？你口口聲聲話人哋養女，你有冇當過人哋家姐啊？點解聽你講啊？我唔當佢家姐，我就唔問佢意見啦。係佢我而家話口口聲聲話人養女，點解聽你意見啫？人哋咁我嬲噶嘛，佢咁樣唔俾我，你嬲阻住我。阻住你咪轉身咯！你坐喺度轉身後邊有棟咩嘢白色嘅咩嘢撞埋佢咪係咯？我阿媽都同意咗噶。你阿媽咧係呢個姐姐啊，平時咧阿妹係咪要風得風要雨得雨噶喺屋企？係啊，平時我阿媽咧好錫佢噶，自細就阿爸夠錫你咯。我問你啊，阿姐姐你企我問你啊硬，，你一個女人啊，萬一佢如果唔將筆錢還俾你，你以後點算啊？你而家都已經45歲啦，你以為28歲啊？阿妹妹，點知佢唔還俾我妹妹，我想問下你睇死我咧，你而家有咗 BB 咧，你個男朋友有冇諗住準備同你結婚啊？佢話渡過咗呢個難關之後，哦等我哋穩定啲，佢會同我結婚噶。點解唔而家結咧？點解唔而家結咧？咁而家個公司未搞掂啊嘛，就發生咗啲事情啊結婚嘛還。結婚，註冊還註冊，做公司還做公司，兩樣嘢嚟嘅喎。點解你而家有咗幾多個月啊3個幾月。 3個幾月啊？咁你到去公司上咗軌道要幾耐啊？我之前就2年幾。 2年啊？2年咁你嘅小朋友點樣啊？唔係啊，佢話創業2年幾啊。
你係有家庭嘅喎。你嘅先生同你感情唔好嘅咩？啊家姐啊，佢同先生嘅感情好唔好嘅？我個妹夫啦，對佢真係好好噶。點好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個妹夫啊，你睇下，你而家佢同佢已經咁多年啦，20年啦，你睇下佢自從嫁咗俾佢之後，佢真係每個月工資準時俾晒佢，甚至乎佢生 BB 唔舒服嘅時候，佢真係寸步不離咁樣照顧佢噶。你知唔知啊？之前啊，阿嫲病嗰時候啊，佢真係俾佢啲護工啊好重嘅勤力，即係兜屎兜尿噶。只要而家我妹啊一唔出聲或者發個脾氣啊咁，真係佢好似隻狗咁樣舔你。咁多年啦，你話佢唔敢懷疑嘅，你喺邊度揾咁好嘅老公咧？陳玉翠，你係咪眼盲咗啊？我同阿輝佢好多問題㗎，佢學歷又低。你同你老公有咩問題？你講出嚟聽下。嗱，佢係搞維修㗎嘛，係嘛？一日到黑咧就污糟邋遢，都未乾淨過。咁我點同佢咧？我讀書比佢多，我同佢都唔係一個層次嘅人嚟嘅。咁都捱20年喎，都捱20年喎。就係呢個冇讀書、層次唔好、周身邋遢嘅男人養咗你20年，姐姐。你同呢個老公有冇仔女㗎？有啊，有個女，個女幾大？個女都20。喂，應該唔係，應該你個女嫁俾嗰個男仔。妹妹你咪有病㗎？你45歲，個女20歲啦，你仲去生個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不如諗下快啲叫個男仔同你結婚先啦，等佢肯唔肯先啦？你肯啊，先等佢諗住借錢俾佢啦。姐姐，我同你講，阿妹妹我同你講，你同你而家個契弟講咧，我有咗，我哋去領證。我同我先生搞咗分開之後，我就同你去領證，呢啲好快㗎咋。如果佢肯同你領證嘅，咁又唔同。有乜理由啊？你而家已經有3個幾月，佢仲叫你等佢創業穩定，點穩定啊？1年後先穩定啊？你個 B 出咗嚟先穩定啊？姐姐你45啦，你準備啊，已經啊攞嗰個光榮乜休噶啦，嗰個證噶啦，你仲嚟搞呢啲嘢？你話出去同阿契弟玩下，我唔干涉你，唔好搞到自己家庭，唔好涉及有金錢啊，姐姐。知唔知咩擔保人啊？擔保人係要佢還唔到你還噶，你去借錢借唔到。菠蘿巴頭先我講咗俾佢聽噶啦，擔保人係點樣？係。人哋我哋老祖宗有句講，唔做保個保係擔保個保啊！係啊，做擔保人好麻煩噶，佢一唔還錢啊，你要還錢噶。佢走咗佬嗰時啊，你又大住個肚。佢唔會咁對我噶，我好中意佢。你係好中意佢，但係佢好中意啲錢噶。佢係咪成日都同我講啊？嗰啲未來大計啊！我有個 B 咧。哎呀，姐姐，你一馬開就有 B 啦！好快脆嘅啫。哎呀，真係咪入咗水嘅小丸去？係啊，好快脆嘅啫。同你有 B，你果有 B 啊，同你有 B 啊，叫中意你啊？佢只不過當你係乜嘢工具咋？佢係咪成日同你講啊？我哋嘅將來係點樣啊？我哋嘅將來係點樣啊？我哋跟住個將來係點樣啊？佢係咪成日咁同你咁樣講啊？係係啊，多謝用細啲嘅你嚇。因為即係我覺得我同佢一齊咧係一個同頻嘅人咯，呢啲咧都係我之前老公係俾唔到我嘅，我喺佢身邊我先覺得自己係幸福，所以我而家就想幫佢渡過呢個難關，就係咁。唔緊要嘅，咁你咪走去離婚咯。醒啲啦，可唔可以啊？你離咗婚咪得咯，離咗婚你咪走過去咯。你婚又未離，又走過去，其實係真係好有問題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封號啊，唔好意思嚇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真係咁愛阿契弟，你就同阿契弟講，阿契弟，而家公司咁樣嚇，我就同我老公扯開咗，我同你馬上結婚，跟住我跟住就可以同你共同度過。你睇你契弟，睇下你契弟肯唔肯？姐姐，我覺得佢你同你契弟講，我而家要即刻領證。我問你，你而家睇緊佢邊一樣啊？你都45歲啦，佢都35歲，你個女都20啦。你醒下啦，好唔好？懵丙真係，佢唔醒嘅姐姐。阿妹妹咧就咁同你契弟講嘅。嗱，我而家你公司而家咁艱難，好，我同我老公扯開分開證，我馬上同你領結婚證，我同你馬上共同去承擔公司嘅艱難，我哋兩個一齊去努力，共同度過呢個艱難。你問下睇佢肯唔肯同你領證？佢肯同你領證，證明佢真係好愛你。如果佢再俾藉口，你證明就唔係愛你，姐姐。明唔明啊？姐姐，平陣咧就即係等我幫佢答啦。而家咧我哋咧淨未有創到業，而家咧我哋就冇成就，我哋而家咧就咁樣，我哋而家咁樣，你不如等我渡過呢個難關之後，我哋有美好嘅將來噶啦。咁嗱，菠蘿巴，我同阿姐姐答啦。姐姐你應該咁答，咁算啦，我哋分開啦。你應該就咁講。我而家有個3個月啦，我而家。
即係你意思3個月你一定要，就算無論你個契弟點樣對你，你都要同佢結婚。如果個契弟唔肯同你結婚點辦？你話俾我聽。你為咗個男人啊，瞞住阿輝同阿婷啊，同嗰個男人有咗，你而家仲將阿媽俾你嗰30萬都借咗俾佢，你而家仲想賣咗個套屋，咁以後阿媽點算咧？你講嚟講去都講呢啲嘅，我咪同你分析過咯。我哋淨係攞嚟周轉咯，你知唔知咩叫周轉啊？幾個月就會還翻錢噶啦。你成日都話做咗2年噶咯喎，2年都淨未周轉到啊？咁係呢段時間出現咗問題啊，要先解決而家眼前呢個嘅問題先係咪啊？你唔好成日都管我其他啲事情啦，我淨係上嚟同你講下嗰啲屋嗰啲問題嘅啫嘛。唔係啊，阿妹妹，我想問你，如果你頭先按我個方法同你男朋友講，你男朋友講嘅等於一菠蘿包咁同你講嘅，你接唔接受？你仲肯唔肯等佢穩定咗，你個 B 出咗嚟之後？陣真公，不如你講下陣真公。我想問下你靚女，你老公同你老公，因為嗰個男朋友創業，佢冇分過錢俾你間公司？佢冇分過錢俾我，但係我每日食啊住啊喺佢嗰度買咩啊咩要用嗰啲，佢都會滿足我嘅。我叫雞。因為你咁封號啊，陣真公，你咁樣。陣真公，你唔好咁講，你講土特產好過。係啊，阿陣真公咁樣都會封號啊。我明白。咁樣我係男人嚟嘅。唔得啊，阿陣真公，你要封10分鐘落去，如果唔係我封我卡你落去嚇。我知道。係，你要等下先上過嚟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封你，佢唔封你嘅封我。家姐，家姐，你記住啊，死都唔好賣間屋啊！我肯定唔會應承㗎。係啦，阿輝點阿婷？阿輝對你咁好啊，話俾你聽啊！你如果錯過呢個男人，你一世都揾唔到對你咁好呢個男人㗎。你聽我。其實你聽唔聽得明嘅啫，姐姐，你聽唔聽得明嘅啫？其實咧，佢係喺度挽救緊你啊！你呢個所謂嘅養家姐咧，喺度挽救緊你啊！佢而家咧就念及姊妹情，希望你人間清醒，你明唔明啊？啱先人哋嗰個平常心都同你講啦，人哋細你10歲啊，姐姐。細你10歲啊！你行幾行咧已經停水停電啦，人哋咧仲精力充沛啊！到時候你用乜嘢同人哋玩劇啊？你以為有咗 BB 佢就會同你啊一生一世噶啦，天崩地裂噶啦！你天崩你地裂，人哋都乜嘢咋？阿妹妹，到你50歲嗰時啊，你叫小遠啊幫你買少女單俾你都唔得啦！我講俾你聽啊，清醒下啦！㗎嘛，年齡唔係問題，問題係你有老公嘅，年齡唔係問題，問題你有女嘅，你就嚟嫁女啦，你清醒啲咯。係年齡唔係問題，姐姐我同你講一樣嘢，你45歲，5年之後你50歲，你男朋友40歲，男人40歲係當旺嘅時候，生理上，而我哋女人50歲，35歲咋，佢仲後生過我啊！老實講啊，我都38啊，佢先至35啊，你45啊，大佬，45即係幾歲啊？8幾年啊？7幾年啊？阿姐姐7幾年？喂，係你幾年㗎？45係7幾年？80。 80就44係咪？唔85啊，唔係80年啊，45啊，阿平常心最後生嗰個。生日㗎嘛，嚟過啊！你唔好講咁多，小遠我就問你姐姐，你45歲，你男朋友35歲，5年之後你50歲，你男朋友40歲，到我哋女人50歲嗰陣時，爬山係好麻煩嘅，又要乜嘢興趣，又要少女單，又要擠水，又要擠軟膏。你以為你啲內分泌好好啊？仲二胎，45歲二胎又要照 NT， 又要照嗰樣呢樣。呢啲我又冇諗喎。你要諗呢樣啊！嗱，阿妹妹，我唔係鬧你啊，我係以一個女人嘅過來人同你講，珍惜眼前人，好老公唔係咁容易揾噶。你個女20歲啦，你再過多5年，你做外母啦。你仲要整隻劇釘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已經上咗岸噶啦，而家又跌翻落個海度慢慢游。你45歲，你20年後啊，你65歲，你嗰個而家呢個 B 先至20歲咋？你好啊，余大姐，你好啊。我後生，我睇落去後生好多㗎，我有錢啊嘛。你嘅身體唔得，女人冇得解。個樣後生，你裏面唔後生咧，係阿乸未死就咪好。你個樣後生，你裏面唔後生啊嘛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余大姐話阿媽都未死，你又去買屋啊？啱先係咪話咩攞錢俾個男朋友啊？呢個姐姐話係咪啊？你而家30萬㗎啦，已經喺阿媽度攞咗30萬㗎啦。冇錯啊！你喺媽度攞咗30萬。我得啊！其實我見你個家姐都冇咩嘢講嘅人嚟嘅，好文靜嘅。反為咧，你仲即係點講咧？你就戀愛腦多啲。唔係，小月我同阿妹妹講，妹妹我同你講，你望落去似30歲都好，到你50歲嗰陣時，你聽我講埋先，妹妹，你到你50歲嗰陣時，你望落去，你個樣係30歲，你嘅身材係30歲都好，但係你嘅機能已經差，你已經係絕乜嘢經，斷乜嘢水，斷乜嘢電，你點辦？已經唔到我哋保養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翻去試下。阿平常心，你聽我講啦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呢啲都可以保養。其實佢可以保養，但係我同你講。
一個35歲嘅男人呢，特別係事業有成嘅男人，佢憑乜嘢中意你？你有乜嘢？貪你個女就嚟嫁，貪你嫁個老公啊？我同佢一齊創業。飛你啊，頭老公要愛你，你話定唔睇㗎？而家佢中意你啲乜嘢㗎？你要俾個旅遊喎，因為佢而家需要你扶貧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翻去話俾佢聽啊！你阿媽唔舒服啊！調翻轉頭，你叫佢攞幾萬蚊嚟同你俾佢阿媽睇醫生啦，睇下佢睬唔睬你？咁而家就係佢個生意做失有問題，佢先攞唔到錢啊嘛，就要到咁佢冇問題嘅，佢就唔會同你啦，靚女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巢皮撚雞，我知道你保養得好，做咩真公？你聽我講佢存在呢個問題啊，係一個佢間公司創業咗2年，佢話佢有錢，一分錢冇分過。首先呢個男人咧係好自私嘅。經營得唔好咯，證明要麼係即係分唔到錢俾你，要麼咧佢就想獨吞，要麼咧佢就想乜嘢咧？佢係一直將啲錢一直滾住嚟投資啊嘛，咁就係滾你啲鬼咩？就成日所以啊，呢個戀愛腦嚟㗎，戀愛腦叫唔醒㗎，唉，我費事講啦，嘥氣啊，我走添喎。有心打聲。呃你唔安所以如果你唔珍惜呢個家，你一定會後悔㗎，話俾你知啊！你而家連阿媽放喺你嘅30萬，你都可以攞俾佢嘅，哇！絕對唔會同意賣呢層樓嘅，話俾你知。第二個問題，你阿媽點餐啊？晚都食啊！啱講先。第二個你攞30萬，個個都話30萬攞翻嚟未先？個個都話唔同意，你咪唔好攞咯。你睇過佢點樣咯？佢主動定係你自己主動俾佢㗎？如果你自己主動咧，你就犯乜嘢賤㗎啦？如果佢話佢主動問你咧，佢就非常渣㗎啦。佢咁多親戚都未死光就問到你啦。冇錯啦，呢樣嘢。你哋愛唔愛老公唔係愛你，話定愛你㗎？睇過，我俾人呃啊！即係佢辦代表，佢一定係佢自己手去借錢，同嗰啲難關，而唔係叫你做擔保。佢老豆老母未死㗎嘛？佢老豆老母死咗未啊？未。咁佢老豆老母又未死，咁點會唔出咧？佢可以壓咗佢哋屋企間屋噶嘛？點解壓咗你老母間屋咧？主要係嗰筆資金比較多，其實佢之前都問過佢阿爸佢阿媽攞咗啲噶啦，唔夠啊嘛。如果加上呢筆錢就夠噶啦。啊，埋個老豆老母啦，老豆老母仲有腎噶。佢開貸款噶嘛，阿靚女，你而家唔係陀住呢個 B， 俾佢楞住你明唔明白？佢連啲 B 咪有啊，我唔自己開啊。我就係睇咗呢個 B 上，所以諗住就一齊渡過難關，以後就有好日子過。舊債未還，新債又起，我話俾你知。嗱，收10萬都唔使啊你。諗乜嘢㗎？阿家姐，你唔使理鳩柒佢啊！家姐你落去啦，佢講下咧，我話俾你知，到時佢家散人亡嘅時候，俾人哋趕鳩柒出去嘅時候，最起碼佢仲有間屋去住，仲有間屋去陪住阿媽養老啊！家姐你唔好理佢啊！冇錯啦。因為佢之前都貸過數，我又見過銀行追咗佢幾次，所以你千祈唔好擔保啊！阿家姐，你講俾佢知，如果佢擔保嘅，你就將呢啲事話俾佢老公知係啦，等佢老公嚟處理。到時候咧，你同佢整個，你自己同佢抹親係啦。但係唔咁樣，佢點有錢俾佢周轉啊？冇周轉執咗佢咯，東家唔打打西家，喺度打工啊嘛。咁我以後點啊？我以後點啊？你話死唔死啊？咁嘅人都有嘅。有咯，我係咪咯？點啊？你哋個個都睇死佢，我都話佢唔會呃我噶咯。你哋有冇睇死佢？唔係睇死佢，我話俾你知，真正有能力嘅男人咧，佢逼不得已咧，佢唔會一般啊。佢同你出拍拖嘅時候，佢都唔會去問你度水嘅。我同你講，如果度親水嘅咧，結咗婚之後咧，都冇好下場噶啦。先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男人如果真係中意你，唔得咪執咗重新嚟過咯，係要做老細咩？講板腰彎唔低咩？你幫人要力所能及嘅，你睇下你自己幫埋人哋隻龜啦，咁佢以後咪諗住咯，死啦！我有乜嘢？我靠呢個女人得啦，靠都唔得咁一腳伸開佢咯，揾個第二個女人嚟靠咯，就係咁樣咯。樓上做嘢，我內識。佢唔會咁對我知㗎，我同佢一齊2年，佢咩事情我都知道嘅，我哋係一齊咁經歷過嚟嘅。日仔啲男仔有老婆咁啦。喂，係咁，數第一咪你講啊。誒呢個女人根本都唔配話為好嗰種人。係啊，我第一次練上嚟，我之前識得有一個女嘅，又係好似佢咁同一版本嘅人。而家係喺嗰啲沐足城嗰度洗腳啊，咩嘢屋企人又唔理嘅，老公嘅女啊啲都唔理嘅啦。嗰個男嘅又係咁樣同樣嘅版本，跟住咧打電話打唔到啦。你到時候唔好去啲沐足城啊，到時候俾人哋逼到，我同你講啊，你一個咁有素質嘅人啊，俾人哋捧喺手掌心唔好咩？冇錯冇錯，你咁清高係嘛？邊啲人先配得起你？呢啲人咪配得起你咯係嘛？冇錯。我又唔想，我落去啦，我又唔想咁樣，但係我又唔想佢執笠，我又唔想佢唔同我一齊。呢啲姐姐，你幫我。嘅咩？你家姐都落咗去啦，幫個鬼咩？佢話佢懶得同你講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靚女啊，你聽我講兩句啊！
佢真心中意你嘅話，間公司蝕錢嘅話，佢寧可執咗佢打工揸車幾千蚊，佢讓你。但係佢開聲埋聲要你攞100幾萬，嗰啲咁嘅死人執咗公司做鬼咩？冇用㗎，冇用㗎，你跳槽啊，乜嘢你要時機成熟先得㗎嘛，係咪先啊？人生有好多次機遇，但係呢啲機遇咧要通過你咁樣去再搭起嘅。我建議你三思而後行，做生意都要天時地利同埋人和㗎嘛，而唔係話哎呀我繼續我唔得嘅，我繼續死扯嘅，係咪先？有時候該放棄嘅都要放棄嘅，趁你而家個腎仲好。不如咁樣，你講下你男朋友間咩公司俾我哋分析下，佢仲做唔做落仲好啦。佢係網上創業嘅，就喺網上賣佢啦。創乜鬼業啊？創業之前先。我哋賣嘢賣得好好㗎，係而家死晒啊，靚女，剩翻小賢啊，感情嗰啲講嘢都唔怕咋。咩網絡銷售啫？而家大環境咁差，愁乜鬼啊！你睇下嗰啲人啊，阿姐姐，嗰啲人啊，你少咗一粒啊，嗰啲魚油啊，佢都會揾翻你嘅，話40粒啊，40粒啊，嗰啲阿姨啊倒咗出嚟一粒粒數啊，數完之後咧要話俾我知啊，你話好好做啊啲生意。仲有啊，佢話個死人餅，跟住個佛山西樵大餅、江蘇大餅啊，我哋呢講乜鬼上至義啊？你問下嗰啲人係咪？你問下佢係咪？你問下佢係咪數過嘅話俾我知，數過嘅一粒粒無啦啦少咗嘅，仲有嗰個沉香精油倒咗花生油落去又退翻嘅。你問我係咪？我哋得2粒冇多冇少。咁你死唔死啊？仲有啲鈣片都數過噶，我同你講，我真係我聽過我絕經啊！魚油啊，阿小圓姐姐，我聽到你講魚油啊，我阿媽有心血管嗰啲喎，呢啲啱唔啱用㗎？啱啊！你最好就幫襯我啦，大佬，真係幫襯下我好過咯，食下你睇下人哋啊嗱，你幫襯我好過俾錢佢啦，戇居居，你家姐都懶得同你落去啦，你戀愛腦啊真係。我阿媽係對我好好嘅，我老豆先睇我嗰個家姐嘅啫，所以我阿媽有時我又想試下你嗰個。你等下買，等下我買，我等下上俾你，真係啊，借意打廣告都好啊，啊手震啊，腳震啊，頭咩啊，管道啊唔好啊，你都可以試嘅，你可以試下啦，你唔好去再同你個男朋友再糾纏啊。主要係我阿媽啲錢俾晒我，所以我都唔想我阿媽咁嘅。但係你小圓姐姐，我前半生已經過得好攰㗎啦，我而家後半生就想真係為我自己而活啊！我諗唔到咁你落啱啱個個都話佢係渣男，個個都話佢係咁樣。你聽我講，咁我唔同佢擔保。主要我而家係懷咗孕3個月啊嘛，我自己都唔知點辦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其實死唔死？我真係死唔死？我嘔血啊！啱先講話買盒魚油俾佢阿媽啫，佢而家又話要為佢下半生而活啦！你話死唔死？魚油我係要買，魚油我係要買，我買俾我媽。呢個唔關事嘅，呢個魚油我係諗住買俾我媽試下嘅。但係我就係即係我覺得我而家唔知點辦啫。好簡單啊女，唉，你話死唔死啊？真係。你聽我講啦，其實咧唔好話咩，你前半生好攰，前半生你一直將你自己位置擺得太高，有個咁嘅老公任勞任怨，你喺邊度揾？第一個，第二個。你同你呢個所謂嘅同事做咗你男朋友，同你合作咗2年時間，一次冇揾過，而且你仲幫咗30萬幫咗佢嘅，呢啲你用心去諗一諗，今晚攝嗰個枕頭落呢30萬幫咗佢之後，你除咗佢同你咩之外，有咗小西瓜之外，仲有咩好處？過節除咗清明節唔送嘢俾你啫，咩嘢都送嘢俾你，使得幾多錢啊？一年使10萬8萬喺身上，你好開心啊！我又可以喺身上又掉翻100幾廿萬翻嚟啦。呢啲嘢我哋男人好識會諗嘅，但係你記住一樣嘢就係。呢次你再俾埋間屋佢，就你同佢完全寫上句好噶啦，你揾唔到人噶啦。我可以咁同你打包單得噶。其實就係我話俾你知，呢個小西瓜，我即係嗰啲咁講啊。你其實選擇性，你女20歲啦，要唔要你自己好落判斷。再加上做公司做到失敗，佢經營亦都有問題。呢個男人，我話俾你，再賣咗你媽間屋俾佢嘅話，我勸你外家條路都掘斷埋，同埋你而家前夫你而家嘅老公。都好對唔住你老公，20年時間任無人怨，你俾我一個男人，如果我係你而家嘅老公，仆街，我寧願死咗佢啦。唉，死火啦！唔好講呢幾個字啊，真講我封號嘅。OK。算啦，你哋都唔幫我勸我家姐，我自己諗下辦法咯。冇得勸嘅。誒，咁你落去啦，你落去啦。佢真係傻嘅。多謝你，小圓姐姐。多乜鬼啊？多先仲。你呃啦，你戇啊！佢講乜鬼啊？佢話佢戇啊！唔係啊，佢我以為佢買個魚油咧，佢就有諗清楚嘅，原來唔係嘅。佢話算啦，佢自己諗辦法喎。即係話咧，佢斷定心水嘅。呢個姐姐咧，佢黐線㗎，雖然有乜理由40幾仲要個 BB 啫，係咪先啊？冇可能嘅事嘅。咁佢自己想，你冇辦法㗎，震震降，你真係震震降咯，震到我都死埋啊！真係。
呢個女嘅，呢個女個女到嘅，翻70歲嫁女，咪傻咗啊？有冇諗啊佢？呢個女嘅以後嗰條路都好難行噶啦。唔講佢啦，唔講佢啦。